主席，我反對納入這個財政預算草案，52個修訂全部被否決。原本這些修訂就是令到這個離曬大譜和垃圾的政府都可以做一些令我們覺得都啃得落的一個財政預算案，包括減這些高官啊、林鄭啊、幾個廢的司長啊、啲全部垃圾的司局長，全部不得。現在是甚麼世界啊？全面赤化了已經。今天文匯報呢是怎樣呢？的出兩個考評局的老師出來政治審查，抄他們的面書 Facebook 說、啊、這些是心黃的，出題目都不得。現在看到教育界在這個副局長有份的赤化底下已經全面政治化了。林鄭說什麼？剛才葉建源說她冒掩雞籠，何時是冒掩雞籠啊？政府才是冒掩雞籠啊，跪低在這裡，共產黨說什麼就要聽。現在是說到現在老師校長全面抄都不夠，考評局那些出試題那些都要抄出來。其實很簡單，要做這些事呢，即是開始警告你要有個寒蟬的效應，你不要出聲啊，你做老師，你做教育界，你不要講真話，一定要好像大陸那樣知都不准講。遲下呢23條來的時候，分鐘連老師校長全部都拉曬啦。郭家麒員，我想提提你，我哋而家唔係，我而家講緊啦，主席，因為入面呢你而家係我反對納入咧，係包括咧係教育局離開咗我哋。係，請你翻。我翻嚟唔使驚，你老人家。喂，而家我哋見得到點可以出糧俾佢哋咧？出俾啲教育局嗰啲係我哋打壓老師喎。我哋入邊有廢咗呢個教育局局長嗰啲人工㗎，因為佢用嚟打壓老師啊嘛。又廢埋呢個林鄭噶，林鄭係一齊去做個政治任務，係將一啲老師係要將佢要歸邊，係要將佢成為一個政治嘅統治工具。嗱，做過嗰啲咩國教唔得啊，又嗰啲咩國歌法，大家都知道國歌法冇用嘅。你以為過咗個國歌法，香港人會哎呀要見到個國歌啊、國旗咧，就要感動啊、流淚啊咁樣，係冇用的。認識嗰啲中國大陸都有，但係咁樣只會更加大嘅年輕人教育界係憎恨呢個政府，露出呢個狐狸嘅尾巴。林鄭做咩要減佢人工咧？佢簡直咧係即係我係引狼入室啊！我再講多次，林鄭係引狼入室，引咩狼呢？原本作為特首，一國兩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呢是應有之義，去捍衛他亦都是他的責任。他現在說什麼？他說基本法22條是不包中聯辦、港澳辦的，跟著給那兩個北方來的官召他。現在夏寶龍根據報道，有個傳媒的這個獨家報道，召了他4月尾召他上深圳，召廢抌心口。喂，你林鄭做咩嘢啊？搞到咁樣，應該跪拜我啊嘛！嗱，跪拜將你嘅全面管治權交翻俾中國大陸，港人治港、高度自治，全部係講大話嘅。而家已經去到嗰個田地。郭家麒議員，我主席，我廢佢人工，佢係做唔到喎。請你基本法要林鄭係要捍衞一國兩制喎，主席。如果佢做唔到，你都覺得離譜啦，係咪啊，主席？咁所以廢佢人工係因為呢樣嘢，我而家講點解唔俾佢納入制，冇得廢佢人工啊嘛，佢廢除咗香港啊嘛，令到我哋冇一國兩制啊嘛，跪喺啲嗰啲北大人啲京官嗰度啊嘛，其實又有嘅，嗱有個佢哋啲老友記劉兆佳，佢講我引述佢點樣講嘅新管治模式啊，官員要忠誠勇氣，其實咪同啲黑警一樣忠誠勇毅咯。原來忠誠勇毅不只是黑警，而家要全個特區政府都要忠誠勇毅啊，是不是啊？不知所謂咯，下一句就是鬧緊你哋啊，不知所謂啊！
現在我們幾難才令到香港在今天還有少少眉目，因為為什麼？很老實，那些大陸人為什麼拿錢來香港投資？其他人為什麼來香港投資？貪什麼？貪黑寶？當然不是，因為香港還有個法律可依，香港有法可依，香港還是有，在這麼多年被中聯辦、港澳辦不斷打壓底下，香港仍然有很多人站得住，教育界被這樣的紅色的高官不斷打壓底下，都仍然有骨氣的老師走出來，甚至現在大陸那些高幹的子女在香港讀書，你知不知道？讀即當然有很多讀國際學校啦，入去英基入去最貴的那些孫啊，不是什麼陳左耳啊、右耳啊，那些孫在那裡。喂，他們貪香港什麼？他們在北京他們可以讀的，可以讀那些什麼北京市第一那些學校，他們不讀，他們來香港讀，就是因為香港仍然有一國兩制、港人治港、高度自治，連啲領導人啲仔女啲孫嚟呢度，你就明咩事啦？呢班咁嘅官員係倒米啊！你諗下，如果香港冇咗個法治，已經係將警察變為呢、這個國安嘅或者唔係公安嘅延續、城管嘅延續。因為其實點解睇嗰啲警察會變黑警呢？其實一個轉變就係、是、喺當然越嚟越，即係越嚟越喺九七之後越嚟越明顯嘅。主席，我講點解要 cut 嗰啲警察人工，同埋唔 cut 點解要唔俾佢納入？因為成個警察而家俾人見到咧，已經係等於。郭家麒議員，你想話 cut 警察人工，話唔 cut 個人工咧？就係、是、上一節講。係、啊，所以我而家我唔反對佢納入，不過 cut 唔到嘛。整嗱，佢 cut 唔到，主席啱。支持啊，唔支持？我係唔支持，因為佢納入，因為我而家反對納入，因為佢修正案否決啊。主席，咁我點解要講出點解要唔俾佢納入？就係、是、因為佢否決咗原本，如果佢係否決咗警察呢一個開支，我哋仲可以得，因為警察已經變咗政治打壓工具啊嘛，忠誠勇毅不知所謂啦嘛。喂，大家都睇到撩事鬥非，去通道啲商場，其實啲後生仔佢唱歌佢都冇嘢啊，佢啲黑警一入嚟嘅時候咧就落閘啦。跟住佢哋就揾一兩個要搞搞事，然後咧就噴胡椒噴霧啊，搞警啊，搞啲記者啊咁樣，餐餐都係咁，因為要忠誠勇毅啊嘛，話俾大陸聽嗱，我而家我呢個鄧炳強治下咧，所有都忠誠勇毅，不知所謂。好啦，跟住而家出咗咩事咧？全部啲警察見到咧，由上至下咧，哇！真係離曬譜啊，賣毒品啊！我真係未聽過25公斤毒品可以喺警署嗰度走出嚟嘅，真係離曬大埔，大陸都未必會有啦。我哋好嘢，我啲警察做得到。西九反黑，原來最黑係佢，最黑就係反黑組啦。嗱，你知以前我哋僆仔嗰陣時候，警察咧就係、是、反黑組就跟就即係黑社會，反貪污部就即係貪最多嗰啲，毒品調查科就做埋賣毒嘅。喂，已經即係我以為嗰個世界已經完咗啊！我完咗，點知而家翻曬嚟？原來最黑就係反黑組啊！真係恐怖啊！真係離曬大譜。咁你由上至下點樣反黑啊？原來根本原來最黑係佢嘅。但係你見到佢又啱嘅喎，佢見到佢老細鄧炳強係做咩事呢？小桃園飯局大家都記得啦，同啲有背景嘅人食飯，你一明已經知㗎啦。721警黑勾結是不會有問題的，那些什麼指揮官啊、副指揮官啊、好沙塵的八鄉指揮官呢，安然無恙。郭榮鏗議員，我最後一次我叫郭家麒啊，主席。郭家麒是郭榮鏗，如果你再回來，是我回來，我回來，你放心，我回來。我就說為什麼不可以納入啊，主席，我說多次不可以納入，就是因為他不能夠令我制止這些黑警繼續下去，就是這些黑警令到香港呢是沉淪啊嘛。喂，大佬，你而家外資嚟一睇咩事呢？主席，哇，警察就販毒，跟住就通街打人，屈記者打記者，然後呢就大嘅又係咁，細嘅又係咁，最高嗰啲係僭建，自己僭建，鄧炳強兩次自己間屋僭建，而家租樓又僭建，又唔關佢事嘅。喂，有人有眼睇嘅，跟住嗰啲助理處長又係咁。
跟住嗰啲反黑組就係最黑係佢，跟住去到深水埗特遣隊蝦啲，喂真係離曬譜啊！連嗰啲露宿者都踩，跟住成隊人原來大家都知啊，妨礙司法公正即係俾假口供啦、個警察差到咁樣嘅，即係慘不忍睹啊！仲話咩亞洲最佳警察，中間少咗個撲字，不過我唔講。我哋而家見到就係咁嘅情況，跟住林鄭梗係要減佢人工啦。佢而家拉埋啲黑警一齊就要管治香港。而家咧其實52個唔係淨係林鄭，又唔係警察嘅，因為我見到全部人咧都係即係黐黐外外坐埋一台一齊。連嗰個消防處嘅新嘅處長點解？即係我哋有個修訂要減佢，因為佢大佬你做消防處，你做翻自己好啲嘢，學埋啲警察一樣嘢，鬧啲示威者用曱甴，係令自己降格啊！大家都知道你講呢啲説話係令自己降格啊！點知佢講完呢個説話，佢升官做處長喎，吹啊！呢、這個政府就係咁樣啦，只要你識做，你就升官發財嘅。不過我都唔明嘅，四個被人炒嘅，嗰四個其實都即係你知有埋劉光華啲前民建聯都被人炒，所以我都喺度諗緊咩事呢？所以我同你建制派講啊，唔好咁開心啊！有眼你睇啊，個表叔劉光華都可以炒魷㗎，周浩鼎，你唔好以為私通梁振英咧就一定有運行啊！因為你見到咧用完即棄咧就係、是、必然嘅。郭榮亨議員。郭家麒啊，主席，我已經是第二次的了，不過我就沒有郭榮亨那麼英俊的，我叫郭家麒。我最後警告你，你警告我，我是郭家麒，你警告我什麼？我都不會警告你。你是李泰，請你回你這個辯論。好，我回來，我就現在繼續講為什麼我反對納入，就是很多些不濟的官員是沒有法子清除他，包括這個戰師底的，我們修正案裡面都曾經講過的鄭若驊。喂，現在是怎樣？現在整個律政司、律政署給人看是個政治檢控的工具。其實我都很難見到很多律政署裡面做的人即是怎樣可以捱到這份工作。給人見得到的就是一個打壓的工具。沒有法子，在赤化底下什麼人都要赤化，就算去到九唔搭八的康文署，之前都大家都見到康文署都有啲劇權事件啦，即係我唔中意你咩台灣國立藝術大學就要整咗佢。喂，而家係成個政府赤化，就好似劉少佳講嘅要忠誠，呢、這個係累緊香港嘅，因為我哋咧之所以有運行咧，可以有這個財政預算案就是因為有錢入嘛，大家都知道。你想想如果當將香港和中國大陸看齊，即好像林鄭跪低給什麼夏寶龍啊、這個駱惠寧啊這樣，駱惠寧啊這樣，這樣呢就全個香港就變為中國大陸的等同的城市，講創新科技、講發展，怎麼有得做？那麼一路只是怎麼做些什麼呢？運啲錢翻大陸咯，點樣去做呢？明日大魚咯，最好啦，10,000億起標價10,000億，賣數都唔知幾億，又係嗰啲咩中字中乜中物中中國啊、路橋啊、建築啊咁樣，咪攞曬錢翻去咯。喂，我哋已經而家睇緊係最慘嘅時候，我哋嗰啲官仍然係不禁不濟事。主席，我哋點樣可以過得？點可以俾佢納入呢？我哋見到政府派啲錢出嚟，有冇理到我哋啲窮人呢？你千祈唔好失業啊！一毫子都唔會俾你咯，你攞綜援啦、啊，羅志剛教噶。跟住派口罩咧，原來分錢嘅，陳肇始都唔知嘅，其實都好陰功啊！即係點解要減啊陳肇始人工又減唔到？咁佢可能烏索索，人哋真係做完先話俾你聽，喂。阿陳局長，我哋整咗呢啲底褲式嘅口罩，你認唔認頭啊？陳肇始，我唔認得頭喎，佢防唔到毒喎，不過使8億喎，使8億又防唔到毒，不過益咗自己人喎咁。而家成個政府做所有嘅嘢都係不堪入目，係飯桶。總之得一個目的嘅咧，就係跪低
送上香港的自治，送上香港的將來，趕後生仔入監，將香港人變做奴隸，用教育的政策、漁民的政策控制傳媒、控制所有東西做奴隸。本人謹此陳辭，反對納入。